呢個頻道咧係講關於水晶嘅實用資訊。如果大家想運用水晶運用得有效、有針對性、唔撞板咧，咁大家記得咧 like 我哋 subscribe 分享，咁就唔會錯過每一集嘅精彩內容噶啦。Hello， 大家好，又到我哋 Imo Crystal 同大家今日咧分享翻一啲咧嘅水晶實用資訊嘅。嗱，咁咧好多朋友仔咧走嚟咧後台問我話，其實咧之前咧我介紹咗咧一啲叫做招財水晶啦，點樣去幫助大家增加呢個招財運啊等等各樣嘢啦。咁有啲朋友仔咧好犀利啊，佢哋好仔細咧問翻咧，如果我跑數啊，因為其實喺香港咧有真係90%以上咧都係從事服務性行業嘅。咁其實如果我係真係要跑數嘅話，咁其實我帶邊啲水晶咧會比較切合我多少少咧，或者針對性多少少咧？嗱，佢呢條問題咧問得非常之好，因為咧其實除咗係睇跑數你要帶咩水晶之外咧，其實你嘅性格都好緊要嘅，係啦，因為你嘅性格咧都會影響到你咧嗰個招財嗰個效用嘅。當你佩戴水晶嘅時候，所以今集咧我就會仔細啲咧去同大家去講解翻咧，其實招財水晶有邊啲係真係針對性係貨跑數嘅，有邊啲招財水晶原來佢唔係針對性貨跑數嘅，係啦，咁我會同大家咧去分享下嘅，咁大家記住睇到尾啦。好，咁首先咧，我就同大家講下啦。咁咧，究竟跑數咧嘅你係啦，或者咧我要攞更加多嘅佣金咧，咁我究竟應該帶咩水晶會係最好咧？嗱，咁你而家見到我面前咧排坐咧，就係呢一紮水晶啦。係啦，嗱咁咧，黃水晶啦，其實佢亦都被譽為係財富之石啦。咁其實佢係可以提升翻咧你嗰個跑數嘅積極度啊，即係話你個人會進取啲啊。係啦，咁但係如果你講緊喺嗰個氣場啊、招財運再勁啲咧，究竟係邊啲咧？原來咧係而家你見到我手上咧呢個叫做金泰或者咧係金白晶嘅，係啦，因為佢係有好強嘅提升嗰個招財運嘅氣場嘅功效喺裏邊嘅，係啦。咁其次咧就係咩咧？其次咧就係琥珀，係啦。我想話俾大家聽，琥珀我比較少介紹嘅，係啦。例如係黃琥珀啦，或者係花珀咧，呢啲咧都係極具有一個叫做咧招財嘅作用嘅，係啦。咁而且咧嗱，你大家都知道咧，如果跑數嘅話，喂，你梗係要有貴人噶嘛，係咪先？你梗係要有人緣噶嘛，係咪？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其實金泰晶啊，同埋呢一個虎眼石呢個。嗱，虎眼石咧，佢咧唔單止可以提升嗰個財富，亦都可以增加咧嗰個貴人運嘅。咁就好視乎翻咧你自己咧嗰份工作，究竟咧我係咪需要我只要自己我個人跑數我都好 OK 嘅，我本身都唔差嘅，我想再好啲嘅，咁你咪用金泰晶啊，金泰晶係最勁㗎嚇，金泰或者金髮啦，係啦，黃水晶係其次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嗰個琥珀、黃琥珀係啦，或者係花珀係啦。咁你話我想個價錢比較平啲，唔想咁貴，我又真係未必負擔得起。咁其實咧，你嘅次選你可以揀咧黃虎眼係啦，黃虎眼亦都係有一個叫做增加財富嘅效果啦，亦都可以咧增加翻咧嗰個貴人運嘅。好，除此之外咧，原來咧仲有一種水晶咧，都好幫到自己嘅喎。咁假設咧，如果你個人咧個自信心唔係好夠啊，又好似唔係好夠熱情啊，係啦，但係你又偏偏又真係做緊前線嘅工作，跑緊條數喎，我要幫自己帶來更加多嘅收入，我應該帶邊一種嘅水晶石好咧？咁樣其實咧有一種幾啱你哋帶嘅，就係咩咧？太陽石。諗下太陽石都有分咧，金太陽啦嚇呢個啦嚇，咁呢個當然啦，佢嗰個會比較貴啲啦，係啦，因為佢都係比較靚嘅，同埋比較閃嘅，係啦。好啦，咁你話我想平平地喎，咁有邊一種咧可以揀咧？呢種金太陽。好 normally 嘅金太陽，咁呢兩種嘅水晶石咧，其實咧佢唔單止可以幫我哋咧提升我哋嘅自信心啦，增加我哋嘅熱情度啦，亦都可以幫我哋咧去帶嚟一啲咧嘅貴人咧，從而係增加我哋咧本身嗰個收入啊，令我哋咧跑數咧更加咧得心應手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咧發覺自己喺個性格上面咧都可能呢啲位置爭少少咧，咁大家咧就可以咧帶呢啲嘅水晶石咧去幫到自己嘅。咁我既然講咗咧，呢一啲咧，譬如金髮晶啊，仲有我哋講咗嗰個
琥珀啊、虎眼石啊、太陽石之外咧，咁咧都有一個小貼士咧，都要話翻俾大家聽嘅。大家記住，如果你哋去帶呢一啲嘅招財水晶，係啦，跑數嘅招財水晶嘅話咧，記緊一定要帶埋咧呢種白水晶，一定要帶。係啦，點解咧？因為咧，其實白水晶咧係可以更加咧凝聚更加厲害嘅正能量俾你自己之餘咧，亦都同一時間地咧，你帶緊嗰個啲功能性嘅水晶咧，其實都會不斷虛耗好多能量噶嘛。咁同埋你需要去利用個白水晶咧，去幫你咧增加嗰個淨化作用之餘咧，去加強翻嗰個正能量咧，咁出咗嚟個效果咧就會更加得心應手嘅。咁唔單止係白水晶啦，可能你話咦，如果我屋企有嗰啲叫藍針白水晶得唔得？絕對可以，藍針白水晶仲勁啲添，又或者咧係閃靈鑽，係啦，都得嘅，因為佢都係白水晶嘅一種閃靈鑽，係啦，只不過佢裏邊咧會更加多一啲叫做礦物喺裏邊咯。咁所以大家謹記咧，帶呢一啲咧跑數性嘅招財水晶嘅時候咧，記住一定要攬埋咧個白水晶一齊帶。好嗱，咁除此之外咧，咁咧Amor Crystal 咧都俾一個咧少少嘅 tips 咧，俾一啲嘅朋友仔嗱，咁咧如果你係夏天出世嘅朋友仔，要特別注意啦嗱，因為咧夏天出世嘅朋友咧，通常咧喺情緒上面咧都係比較火爆型啊。係啦，又或者個人咧會比較燥底少少噶，咁所以咧，當你哋帶緊咧呢啲咧，而家我見呢啲咧嘅功能性水晶嘅時候咧，咁其實咧我都會鼓勵你哋咧可以咧自己佩戴多一款嘅水晶咧，去幫助自己咧去攞翻一個叫做 balance 嘅。點解呢？因為咧，當你不停去跑數，加埋你，如果你係夏天出世嘅朋友仔咧，你個人咧喺做嘢上面啊，或者咧係銷售上面咧，跑數上面咧，可能個人都會比較急躁少少噶，甚至乎有時咧，因為太過急躁咧，會影響到自己嘅決斷力啊，你嘅情緒啊，甚至乎你嘅思路嘅。咁所以咧，我都俾個少少 tips 你哋咧，你哋可以諗個乜嘢嘅水晶咧，去幫你哋咧，例如係咩咧？例如係粉晶，或者咧係草莓晶。咁其實咧可以咧多啲幫你哋咧去增加多少少人緣啊，幫你哋咧去建立翻咧你同客戶之間嗰個關係㗎。咁呢個係非常之好㗎。咁同一時間咧，佢又可以幫你咧去減低咧你個人咧嗰個人嘅性格好急躁嗰個問題啊。嗱，所以如果你係呢一種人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咧嘗試下加埋草莓晶或者去粉晶去幫你去平衡翻你成個人嗰個情緒啊、心理狀況咯，係啦 ，OK。咁如果咧你係一個咧主管級，即係話你出嚟跑數之餘，你都係一個主管級嘅話咧，咁反而咧就唔係帶呢啲啦，反而咧應該係帶咩咧？帶藍晶石同埋咧帶呢一個咧嘅彼得石，因為佢可以幫助你咧。如果你作為一啲真係要有決斷力啊，你跑數之餘，你其實你要去決斷一啲好重要嘅嘢啊。咁以你如果你夏天出世嘅話，你嘅思路，因為你嗰個人嗰個思路咧，未必你火爆型起上嚟嘅話，可能你個思路都唔清晰啊，你嗰個分析能力啊，你個決定能力啊，都會俾個情緒咧去遮蓋咗自己嘅。咁所以咧，如果咧你係帶藍晶石或者係帶彼得石咧，其實係可以好有效咁樣咧，幫你去穩定情緒，係啦，同埋咧釐清翻咧你本身咧嗰個思路添嘅。係啦，咁可能有啲朋友仔就會問啦，哇，唔係喎，如果我壓力好大咁點算啊？我壓力好大嗱，因為大家都知道跑數嘅人咧，通常咧你都知啦，除咗要錢之外，壓力都會大噶嘛，係咪？咁其實咧可以帶另外一種水晶咧，其實都幾幫到大家嘅，就係咩咧？紫水晶，係啦。紫水晶嗱，紫水晶好好噶，因為紫水晶咧，佢係可以咧幫我哋咧去減低翻咧我哋嗰個壓力嘅來源嘅，係啊，咁所以如果發覺自己嗰排咧，我又要跑數，壓力又好大，咁我又帶緊咧而家呢一啲嚇，你見到我指住呢一啲嘅金髮啊、金泰呢啲水晶嘅時候咧，咁我應該帶咩水晶咧，可以幫我咧去減輕翻我嗰個壓力情緒咧，就會係帶
紫水晶，係啦，或者帶天使石都得嘅，係啦，OK， 係啊，咁所以咧，原來咧你哋當你哋去帶一啲叫做真係跑數嘅招財水晶嘅時候咧，性格都會有啲影響嘅，係啦。咁一定要帶得啱、帶得準咧，先至可以幫到你哋咧，發揮到一個咧最好、最唔錯嘅功效嘅，係啦。OK， 好，咁咧今集咧嘅時間又到啦，係啦，分享又到咁為止啦。咁咧如果有啲咩任何嘅疑問咧，都歡迎你哋咧隨時可以咧喺後台度揾翻我嘅。好，今集就到呢度為止啦。好，下次再見大家啦。好，拜拜。